即刻就要諗定話邊度，但係咧最緊要就係睇清楚、問清楚、了解清楚，知道咗自己未來嗰個選擇嘅方向係點樣樣先。知道有啲街坊咧，最緊要快，一個就係九龍灣盛智苑，一個就係粉嶺嘅白龍路項目，都係今年第4季就可以入伙嘅。其實我都幾想盛智苑嘅，佢一梯啲火數少啲，係啦，我哋係中意去旅行。啟陽苑啦，交通應該係最大考慮，主要都係想交通方便啲。買都係想買翻呢啲啊，收咩行李可以瞓得啊？呢度我中意。今日參加呢個睇樓團，你覺得有冇用啊？有，如果冇，起碼都有即係實質睇啦。非常之有用，比我想象中好。有用啊，知道實際啲啊嘛，知道嗰個大細隻碼啊嘛。所以辛苦大家，我見到你哋都係幾乎1對1咁樣去幫。之前都見過啦3次啊！第一次你嚟咗何文田嗰度，係啊，何文田。第2次去我屋企，第3次嚟呢度。我淨讚佢啊！真係一個優秀嘅公務員。來往嘅時候，我係即係感覺到佢係好用心，同埋好上心。咁我就收咗你份表啦。好，希望你揀到你滿意嘅收稅單位，好唔好啊？係。面對現實去接受，跟住後期你想點樣解決？玩轉牛角尖冇用㗎，我想感染下人哋啫。咁再一次多謝我哋解說隊嘅同事啦，多謝房屋局，多謝政府咧幫我哋做一個咁樣嘅安排嚇，多謝晒。